장난 그만하고 가라고 좀. 집 앞까지 데려다 줄게. 그놈 아직 안 잡혔다며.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，Let's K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我哋今日咧會睇韓劇《背着善宰牌》入邊嘅第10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。咁個情景就講到咧女主角嘅朋友咧就話要送女主角翻屋企啦，咁女主角覺得有啲唔耐煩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之間講咗啲咩咯。首先第一句，女主角就話啦：장난 그만하고 가라고 좀. 장난 그만하고 가라고 좀， 唔好再玩啦，快啲走啦你。好，首先장난 그만하고。本身陳能嘅意思咧就係玩笑，그만하다嘅意思咧就係停止，唔好再做。咁所以陳能그만하다嘅意思咧就係停止開玩笑，即係你唔好再玩啦。咁呢度咧語尾我哋用cool，因為後邊咧女主角仲有嘢講嘅。가라고 좀， 가다就係走啦。咁라고咧呢度我哋用一個命令嘅引用句，咁女主角咧就叫男主角你走啦，因為咧女主角瘋狂叫男主角走，咁所以呢個用一個有少少唔耐煩嘅命令佢個朋友走啦。咁呢個 zoom 字咧嘅意思咧係一個語氣助詞嚟嘅，即係你覺得有啲唔耐煩，咁你就可以喺語尾嗰度咧加個 zoom。咁根據前面嗰句嘢係咩咧？呢個 zoom 字有唔同嘅意思嘅。咁呢一度嘅意思就係話你快啲唔好煩住晒啦。咁今次咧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加上나고 좀嘅意思咧就係快乜乜乜啦，係一個催促人哋嘅語氣嚟嘅。咁佢係一個引用嘅命令句式啦，帶一啲唔耐煩嘅催促語氣。咁個 zoom 字咧負責去加強個唔耐煩或者一個請求嘅情緒語氣。好，咁例如啦，快啲停落嚟啦，唔好再做嗰樣嘢啦，快啲停落嚟啦。咁我哋話停下來、停落嚟嘅韓文係그만하다。咁今次我哋喺그만하다呢個嘅動詞後邊咧加上나고 좀，咁所以就係그만하라고 좀。咁你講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帶啲唔耐煩嘅情緒。그만하라고 좀。好，睇多句啦，快啲安靜啦！安靜地嘅韓文係조용히，咁我哋加翻個動詞俾佢，所以係하다。咁我哋喺조용히 하다呢一個字嘅後邊咧加上나고 좀，조용히 하라고 좀。咁女主角嘅朋友咧就話啦：집 앞까지 데려다 줄게。집 앞까지 데려다 줄게。我送到你翻屋企門口啦。好啦，집 앞까지，집就係屋企啦，앞就係前面，咁所以집 앞嘅意思咧就係家門前。加節就係為止，咁即係咧佢話送到佢喺屋企門口前邊為止。데려다 줄게，咁本身데려다 주다咧就係送乜乜乜去，咁呢度咧我哋用個嘅去作收尾，咁嘅意思係會嘅意思，咁即係我會咧送到你翻屋企門口啦。咁今次咧我哋試下用데려다 주다呢個字咧去表達送乜乜乜去邊度，或者陪人哋去邊一度，咁表達咧陪伴或者護送某個人到某個地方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啦，我送你到學校啦。學校嘅韓文係학교，咁我哋話到啊，我哋可以用까지，直至到學校。학교까지送嘅韓文係데려다 주다。咁今次咧，我哋都係用一個會嘅敬語收尾，我哋加上을게요，咁所以係학교까지 데려다 줄게요。睇多句啦，送我去地鐵站。地鐵站我哋話站嘅韓文係역，咁我哋話送到去嗰個位為止，我哋用까지。역까지送嘅韓文係데려다 주다，咁今次咧係送我去，即係你講嘅喎呢句説話，咁所以咧我哋直接用平語收尾，叫人哋送我去，所以直接講역까지 데려다 줘，送我去個站度啦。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，買個少少關子先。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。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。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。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因為有個壞人仲未捉到啦，咁女主角嘅朋友就擔心女主角。咁女主角朋友就話啦：그놈 아직 안 잡혔다며。그럼 아직 안 잡혔다며，嗰個壞人唔係仲未捉到咩？首先그럼就係那個啦，놈就係家伙嘅意思。咁놈呢個字係一個負面嘅詞嚟嘅，通常形容啲壞人，所以그럼就係那個家伙，那個衰人。아직 안 잡혔다며，아직就係還未個還啦，안就係不即係未啦。잡히다咧就係被捉到，即係嗰個人仲未被捉到。咁呢度咧加一個過去式嘅一個不是嗎嘅一個嘅語尾，所以係없다며。咁所以아직 안 잡혔다며嘅意思就係不是還沒有捉到嗎？咁今次咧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加上或者없다며嘅意思咧就係、佢唔係乜乜乜咩，係一個引用嘅確認嚟嘅，即係引用我之前聽過某啲嘅資訊，例如女主角朋友咧之前聽過話呢個壞人咧係仲未被捉到嘅，
佢就引用翻嗰個壞人唔係仲未被捉到咩？呢句説話去問翻女主角一次，去加以確認，帶有一個提醒對方嘅語氣。咁呢個淡樣呢一個字咧，呢個語尾咧，成日喺韓劇入邊咧，或者日常生活中聽到㗎啦，即係愛嚟引用下，唔係乜乜乜咩？唔係仲未乜乜乜咩？即係你之前已經係聽過一啲資訊啦，你再加以想確認一下咧，你就可以咁樣用啦。好，我哋睇啲例句啦。唔係話會落雨咩？咁呢度可能你前一晚睇咗天氣報告啦，咁你個 friend 出街啊，叫佢冇帶遮喎，咁你就可以話吓，唔係落雨咩？咁雨嘅韓文係 비，落嘅呢個動詞咧，我哋用오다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喺오다呢個動詞嘅後邊咧，加上다면，咁所以係온다면，비 온다면。咁呢個係一個問句嚟嘅，咁所以我哋語氣向上升。비 온다면唔係話會落雨咩？好，睇一句啦。唔係話仲未結束咩？即係可能你個 friend 走緊啦，咁但係你知道呢樣嘢仲未完嘅喎，佢就已經走咗，咁你就可以同你個 friend 確認一下，問佢吓，唔係仲未完咩？還嘅韓文係아직，不啦，沒有嘅韓文係안，結束嘅韓文係끝나다。咁今次我哋喺끝나다呢個嘅動詞後邊咧，加上았다면，咁所以係끝났다면，咁用敬語收尾加個요，所以成句就係아직 안 끝났다면，唔係咧仲未結束咩？咁今日咧，我哋學咗咧點樣表達一個唔耐煩嘅催促，就係喺動詞後邊加上나고 좀，表達快啲乜乜乜啦。第二啦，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一個同你去護送你陪你去嘅一個意思，就係用데려다 주다。最後啦，我哋學咗咧點樣去引用確認，就係喺動詞後邊咧加上다면，表達唔係話乜乜乜咩。咁如果你都對背作善宰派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影片啦。咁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教學影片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